西高山快閃攻略，最快可以30分鐘衝上雲霄，睇盡維港靚景。喂，秋風起，行山最啱 key。今次帶大家踩長港島第4高峰西高山，海拔有494米，即係差6米先到500，唔好嫌棄啊！呢條路線呢老少咸宜，大部分係平路到你懷疑人生啊，仲快過你等一轉港鐵，30分鐘直衝山頂，懶人恩物啊！點去？建議喺中環總站搭1號小巴或者15號巴士，中途站好難有位坐㗎。山頂廣場落車，認住個分岔路口。下力道短程快靚正，仲有條隱世瀑布仔，雨季先有得睇，唔好話我呃你啊！盧吉道路程長少少，但係維港靚景靚到可以同 IG 女神搶 like 㗎。人少清幽，自拍唔使同人逼。溫馨提示：兩條路最終會合體，帶你去個涼亭，跟住呢就係挑戰600級嘅天梯啦。係，你冇聽錯，就係要你腳仔軟嗰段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進入西高山啦，大概喺呢度行嘅話呢，就大概係650米，要個鐘頭。喺行樓級時間開始，啱打完風呢，遇到蘭老樹。呢度嘅，好啦，跟住咧呢度直行上山，係上山嘅時候啦。起點就喺度，開始。點樣征服600級？深呼吸，咬緊牙關，當做 gym 咯。上到頂個 view 包你哇哇聲啊！維港西岸無敵海景，南丫島、數碼港一覽無遺，海天一色，靚到可以呃 like 呃到年尾。到咗西高山嘅高點啦，喺梅葉葉喺度飛下。你睇下呢邊就係西邊。呢邊呢，就係港島北面，好靚嘅風景。西高山觀景台，好啦，好熱啊，拜拜啦要。隱藏技能，睇日落加夜景。西高山個日落浪漫到呢，單身狗呢請自備墨鏡。入夜後嘅維港着燈。成個城市變身成為珠寶盒，不過話時話，山上冇街燈㗎，睇夜景記住帶電筒啊！唔係呢，一陣摸黑落山，變咗夜探西高山啊！裝備小貼士，記得帶水啊，唔係可樂。輕便嘅風褸啊，山頂風大，頭燈、電筒，如果你夜景呢就必備啦。相機唔通用手畫畫咩？總結：平路多，景靚爆燈，30分鐘就搞掂。今個週末唔好再攤喺梳化做馬鈴薯啦，快啲約埋班 friend 衝上西高山啦！好，差唔多行完啦，翻嚟呢個老親坪。
太平山餐廳。好，翻到嚟啦，太平山啦，拜拜。